媽咪喺度做咩啊？過年同做節都要食雞，我整個白切雞，新鮮雞買返嚟，攞鹽同水洗下去。準備室溫水，水滾落薑。呢個做法係我跟我媽嘅，先放熱水，跟住咁樣做，交替3次。較細火，唔使冚蓋，煮佢半個鐘。Many minutes later，隻雞大概2斤，煮佢半個鐘，篤一篤呢個位。如果冇血水出呢，就得㗎喇。如果有血水出呢，就煮多5分鐘。斬好啦隻雞，而家可以試食。過年呢要等齊人先食啊！好啊，嗰啲胸肉都好滑啊！好簡單㗎咋，大家都要試下整㗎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訂閱啦，開啟小鈴鐺就可以知道我哋新片㗎喇。拜拜。